30變32 ，NBA 可能好快有新球隊加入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imone，歡迎嚟到 NBA Talk。今季我已經去過6個場館報道30幾場常規賽，仲去過更衣室訪問 Kevin Durant、Devin Booker、Wemby 同埋 Kate Cunningham 等等嘅球星。季後賽就嚟開鑼啦，等我同大家講下 NBA 最近有咩熱話。根據 ESPN 記者 Shams Charania 消息指出，28-29年球季將會有機會加入2支新球隊，就係西雅圖同拉斯維加斯啦。西雅圖同 NBA 嘅淵源就唔需要我多講啦，佢曾經係超音速嘅球會城市。西雅圖本身都係一個運動城市嚟㗎。最近西雅圖 Seahawks 就贏咗超級碗，而佢哋 WNBA 嘅發展亦都唔錯㗎。最緊要就係佢同波特蘭只係非常之近，可以方便球隊來往。拉斯維加斯咧就盛傳咗好耐會有新隊伍㗎啦。大家諗下，夏季聯賽啊、NBA 杯啊，都係喺拉斯維加斯嗰度舉行㗎。而拉斯維加斯王牌隊喺 WNBA 就更加攞過3屆總冠軍。由於呢2個城市都係位處西岸，所以曼菲斯灰熊同明尼蘇達木狼咧就要移師東岸啦。到時東西兩岸各有16隊。我作為一個加拿大人咧，當然希望溫哥華再次建立球隊啦。就算滿地可都係唔錯嘅選擇喎。大家又想睇 NBA 落戶邊個城市呢？留言話俾我聽啊！